快啲嘅。喂喂喂喂喂喂，hello，乜我聽唔到聲嘅？聽到啊？有啊，我冇講嘢。哦，聲嘅。哦咧，哦咧，哦咧，喂，哇！神秘小動物，神秘小動物啊！我懷疑係唔使翻嚟。神秘小動物。叫佢唔使翻嚟，唔係應該翻到嘅。呢個場佢有個中間有個大樓梯，應該 OK。呢個場好玩好多。哇！哇！我隱形啊！隱形啊！隱形好喎！哇！嚇撚死！隱形哥冇咗啦。喂，呢個場好玩好多，佢啲轉角嗰啲係真係有少少驚驚地。嚇！咩啊？有冇有神秘小動物？哇！戇居！唔理佢咯，喂！你快影嘅，快影嘅，快影緊！係啊，真係掉落。OK。翻。點解影頭髮？執啫。會應該會。呢個 cap。我可唔可以直掉佢？可唔可以掉死佢？唔得啦！走啦咁。喂，可以跳落去喎，江門電話。唔好啦！哇，跳咗啦佢已經嚇，會刪咗㗎？唔乸係啊！屌戇㗎！哇，有聽到咩？有聽到喺度啊！咦，佢咁去讀㗎？哇！嗰個窿要記得個窿，哇！佢我哋未見過假人啊！哇！假人啊，唔講嘢嘅。唔係喎，佢有咪嘅喎，講到嘢嘅。我輝喎，落去揾下佢。哇！聽到啊？攞嚟啊！攞嚟啊！落咗係上唔到嚟喎，先係咁嘅。乜少一個？你跳落嚟啊！係啊，啱。唔好唔落去。都快啲落嚟啦！喂，我上唔到。落咗係上唔到嚟嘅喎。你掉個 cam 出嚟啊！你有冇得掉個 cam 出嚟啊？你嗰個唔知點上嚟喎。What the fuck！ 哇，嚇死人！突然間聽到腳步聲。屌，冇 cam，屌走啦！放開我啊！喂，喺度喎！喂，江門。點樣上嚟啊？下邊有大窿啊！有個大窿啊！見唔到？你掉個 cam 上唔上嚟啊！到嚟嘅，我上唔到嚟嘅。你掉 cam 上嚟啊！好啊！得啦，拜拜。哇！掉埋個手電筒啊！掉埋手電筒。我哋。哎呀，我未影啊！算啦。唉，黃輝真係有窿就跳。仲要嗰個窿嚟跳完之後，有啦，佢又喺度。見到啊，影到佢，隱形佬。跳唔到上嚟㗎嘛？呢個係因為跌咪一跌就即刻 GG 嘅。係啊，仲要你個窿咧係你一跳，你一跳佢會即刻閂門。戇居啊！頭先你一跳咧個窿即刻閂咗咯，真係冇人，真係唔可以跟你一齊跳。
佢唔係會一照就死㗎啦咩？仲喺度。走啦，哇哥搞咩嘢啊？我揾唔揾啲咩啊？仲要唔要行啲咩啊？行多陣咯。上面未行啊嘛，行埋上面咯。呢度好認路啊，冇乜所謂。上去一條上去，呢度好認路。係咁聽到嗰個揾認路嗰啲行路嗰啲聲。咩嚟喎？又係又唔記得咗。喂，救我啊！救我！師傅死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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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師傅死啦！嗌走啦，咁走啦，冇。哇！隱形佬，哇！耳朵，食屎啊！食屎！哇！直接 bully 佢都得，直接 bully 佢走啦走啦，冇好脫。哇！嗰個好玩喎，佢嗰個係同嗰個細粒仔一樣可以 bully 你。細粒仔係冇攻擊手段咯，但係佢會俾你嚇走咯。嚇你咯，好似係佢啲介紹就係。耳朵怪，見到耳朵仔怪。咪咪白 cam on 咯。子成危急存亡之秋也。危急存亡之秋也。可唔可以俾翻個電筒我？喂，有啦，仆街，啞咗，唔知啊，我換咗個聲啊嗰啲。中星星係幾時死啊？啊卡住咗我冇啊！我跌咗落去個窿度咧，跟住救唔到我啊，所以我就掉晒啲嘢出嚟。Kobe，哦，即係你 OK，上唔到嚟。係啊，我上唔到嚟。正常唔會開喎嗰個。哇，唔中嘅，仲有嗰隻隱形嗰隻怪咧，懷疑係會攞走人啲嘢啊！我要電筒俾佢攞走咗喎。嚇？唔係佢唔會攞走嘅，但係佢會整跌出嚟咯。我唔知去咗邊，冇咗咯，仲咁就係揾唔到你。佢會整跌啫，佢唔會偷走佢。Oh my god！高老母啊，十一啲美麗啊！喂，高老母，高老母。唉唔理佢咯。喂，呢條片應該幾高標，快影嘅，快影嘅。OK，已經係高處墮下。好嘢！跌咗落唔知係邊嘅人啊嘛！我最一個咧喺度剪探片㗎啦，我係冇隊友啊，發現係蕩失路添㗎啦。咩嚟㗎？我掉埋個手電筒啊！掉埋。英怪捉住咗，得死得！哇！我救佢，我 OK。有，見到佢影到佢，隱形佬。係啊，冇影到影窿咧，我覺得應該你一跳佢即刻整跌，影唔到。啊，我唔對啊！好上唔到。佢整跌咗部 cam 喎。我唔係喎，呢個係。哇！直接 bully 佢啊！殺佢！搞咩飛機啊！我決定派門，佢係自己跳啊！你知唔知最尾我點解提早走咗翻倉啊？就因為我見到嗰隻驚聲嗰隻啊，然之後我發唔到聲，我驚到仆街。
你好笑，唔係你講到嘢啊啱先我講到嘢嘅，真係有聲嘅，你一直都有聲啱先講唔到嘢㗎。係咩？OK，係啊，你聽唔到我哋講嘢。好罕見啊！呢個耳仔怪，玻璃怪，好嘢！第一上次次見到見過一次咯，我哋見過一次。可唔可以買個電筒啊？哥們，shit， 咁買咗鋪啦，買咗鋪啦，買咗部咩啊？買咗部啊？買咗鋪啦。 OK，買支咪喎先。買個咪先。好啦，煙花。係我嘅高帽，乜撚嘢又？我咧，買唔到啊，傻仔，我嚟，買唔到咯，買唔到啊！唉，採訪下你啦。好啦，抱下你啦，我哋睇下呢個搞基現場。抱你啦。OK，抱你，我要抱你。What the fuck？我唔要煙花啊！四碌棍 P 咩啊？咩叫4 P 係2 P 啊？咩意思啊？點解唔係1 V 1 V 1 V 1？即係你嘅意思係2 pair，所以就係2 P 係咪咁解？唔一定㗎，唔一定㗎。唔係，但係佢個 P 係 player，4 player。係 4 player 啊。你可以4個人連埋一齊㗎，即係連成一條線咁樣食㗎。OK，人形蜈蚣啊，係。人形蜈蚣。呢個上帝創造人類嘅時候，佢俾你一頭一尾，就係俾你連接落去。OK，呢部電影係必須要睇啊！人形蜈蚣係滿腔歪理啊！係啊，應該要錄低嘅。不能。OK，我影下風扇。哇！呢度有啲人類嘅智慧嘅遺跡。骨頭有個骨喺度，有2嚿骨喺度啊，當我有2嚿骨喺度啊。OK，唔好意思啊 ，Camman 有2嚿骨啊。骨。係 Camman 再。哇！又OK，有冇 Camman 掉嘅？真係專登嘅喎。黃輝，你係咪知有喂，頂你個肺！我係頂你個肺。上多個。OK，影住你掉唔中。喂，有冇人又放啲花？掙扎，我係就死啊！當我唉，真係戇居。好。等一陣，我電筒又去咗邊啊？ OK，影佢先。喂，又係咁樣咩料啊？我電筒點唔夠啊？唔夠。OK，冇影到，冇影到。喂，唔好追骨啦，快啲！電筒喺邊啊？電筒喺邊？唔好意思，做輝係咪偷咗個電筒？係啊。哇！機槍機關啊！喂，唔好撳佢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好撳。喂，拉人啫喎！喂，呢隻嘢勁喎！拉人㗎，嗰個好似買夠。佢會拉啊！佢拉走咗喎！嗰個好似喂，拉走我哋。哇！走！攞！走啊！搞咩飛機啊！走啊！我喂，呢隻都少見嘅喎！喂，仆街！哇！我掉個咪俾你採訪啊！喺我度，俾個咪你採訪啊！喂，後邊！哇！採訪你！
走啊走走唔撚到，嚇！要俾佢屌㗎啦！你死咗咯啊！ ！OK 死埋，OK 死晒，OK 好。喂你都俾人掹。喂唔好啊！你又死啊！喂得翻我一個。OK 死晒啊！OK 係成功全亡晒，我完全唔知點翻去。OK 得翻。好啊，好嘢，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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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！喂，蜘蛛喎！哇，身上得一支電筒，一個 cap， 唉，走啊走！寶寶已經係擁抱喺我度啊，擁抱喺我度。哇，行咗上嚟，因為唉，擁抱好平啫嘛，唔理啦，唔理。走啊！嗰隻嘢，嗰隻未見過，其實真係上撚咗嚟啊！喂，咩料啊？哇，戇居啊！嗰個其實應該唔難解，但係我哋啱啱嗰個地我已選到黃金啦！頭先個地形太差，係點解啊？咁應該點解？要有啲建築物整住條繩啊嘛。哦，頭先嗰個地形電就解唔到。唔係，但係喐唔到嘅喎，俾佢拉住咗之後就即係你可以好少程度咁樣左右喐咯，但係你唔可以同條繩前後咁樣喐咯。係啊，所以你除非係夠長嘅距離俾佢拉到，如果唔係就要夠長咯個距離，同埋真係要咁啱點解係個 OK？ 唔緊要啦，我冇值錢嘢嘅。太蠢啦你哋！好 ，let's go。跳樓人士。樓。OK， 好錄晒。Kobe。OK。所以啱先真係揾唔到個電筒喎，屌！ OK。係去咗邊㗎？ OK。唉，抱下你啦！我哋睇下呢個搞基現場。係。呢度有啲人類嘅智慧嘅遺跡。喺度啊，當會有兩隻龜。係 Camman 在線。哇！又屌 OK。又變 mini 嚟先。應該係喎，應該係部機打到壞。頂你個肺。OK，影住你掉唔中。掙扎。我就死啊！當門。將骨嚟嘅知唔知？喂，又係咁樣咩料啊？走啊！走啊！我意思。喂，呢隻都少見嘅喎。咁都得。喂，後邊！哇！彩！走啊！走！走唔撚到！要俾佢屌㗎啦！開放嚟啦！哇！勁殘忍。喂，唔好啊！你又死啊！全身都影到晒㗎啦。係喎，勁近距離。但係我完全唔知點翻去。OK， 好噃，好啦，好嘢，走啊！咁少 view 嘅隻怪咁勁。上撚咗嚟啊！喂，咩料啊？搞錯啊！太單一啦，就係得一隻。頭先個地形直線啊！啱先見到蜘蛛嘅，但係邊度見到蜘蛛啊？喺咩啊？楊日死嗰陣時見到蜘蛛，但係你唔喺嗰個位，係啊，唔係夠做啊！攞100票都夠做，影下啲蘋果都得啦，夠做。我為什麼不是基督徒？影下啲蘋果都夠做啦，已經。呢條友有乜水啊？我頂又鳩搞乜嘢啊？快啲瞓覺啦，樣嘢。快嚟一波啦！講什麼啊？可唔可以發表啲有翻少少建設性嘅言論？你哋揸 game 先，同埋點嘅？擁個靚蒲㗎啦噃。
喺度對視做乜鬼？威嘅好似。我想俾部機你噶嘛，跟住你同我對視都唔攞部機，我唔就算啦。OK， 影住你，影住阿皇冠佬。你又喺度做咩啊？我再幫下你先啦。我想問掉落街係咪就無解㗎啦？呢隻 game 唔係都話會降翻出嚟咯，上次咪試過咯。係喎，係啊冇晒 footage 啦已經。我攞3000票今日。咩冇晒，乜嘢都唔剩。OK，剩6蚊好嘢㗎。好噃。人一翻即刻刪咗。搞咩？喂，唔可以貴1蚊。哇 OK。1蚊。買2個煙，我有2個煙花啦，已經。翻晒身。好波，邊個閂門閂得好？有乜飛機啊？你仲加 view 㗎。哎呀！多台人哋做可能加 view，陽日應該就扣翻啲 view 啦。陽日扣 view 唔可以死亡喎今次。哇！佢有蜈蚣喎，有蜈蚣係嘛？定係北住我？咩唔講？唔係嗰個連住，應該北住。喺邊啊？哦，應該唔係。睇下咩執啊！我呢鋪冇電筒喎。啊！喂，前面有嚿骨。骨？我有人嚟咯。有啲聲。有喺後邊啊！喺後邊應該。喺邊啊？喺邊度？我採摸唔到佢咁樣。哥。哦，呢度啊！同埋有炸彈人啊！喂，炸彈人，你有炸彈！執佢個炸彈先啊！哎，執！仆街！下落！喂，等我呢個執！喂，救命！多門！得成集咗。哇！炸死咗！嗱係啊！死啊 ！OK， 三殺啊！一粒三殺。我發現場啦！我屌！喂，嗱啲人唔可以死啊！冇又重新開始㗎啦！你又死咗嘅話，死神一個都唔剩。唔係我啱先追住粒炸彈想執，然之後發現我敷咗啊！真係3粒嘢。咁有得條屍喎，唔係死晒啊！係2條。有得執啊！唔係你執完要換手咯，即係你要。OK， 3條屍，真係唔可以揸住佢。好嘢。其實我係得1滴血嘅啫，穩陣。快啲走啊！會死啊！快啲走！唔係啊，100秒翻去算啦，不如已經夠啦。1滴血，我咁啱個距離唔使死。我影下我嘅美麗俊俏嘅容貌先啦嚇。OK， 即係阿 Man 就係阿 Man，阿 Man 就唔使死，唔係 Man 就要死。有咧，我唔知乜佢嘅一部四塊嘢記得。OK， 哦，係帳單都唔使俾錢，因為太好彩唔使俾錢，因為得翻1蚊啊，得翻1蚊，連醫院帳單都唔使扣啊，好撚屌喎我哋。屌扣剩1蚊同埋扣多幾蚊係分1蚊係咯，係冇分別嘅喎，阿 Bro。阿寶，阿 Man， 我係影緊啲乜嘅？扮高冷啊阿 Man，話阿 Man 講咩啊？入鏡 Y2K 喺度影。試下一個啊！試下 Y2K 一個 Y2K 影著唔係喎，屌你影得太低炒，哇咩嚟㗎？哇咩料啊？喺度我影。哇得快裝我入去啦！唉，影下頂高帽先啦，好靚啊頂高帽，哇真係靚！哇後邊呢個咩回事啊？喂，不如我而家掉個 cam 睇下會點？我試下掉個 cam 啊！喂，佢如果掉落街咁，佢啲 footage 就冇晒嘅。出色！
哇！呢個位，哇！哇！我俾佢壓縮咗喎，陣間試下我先。變咗影住壓縮檔啊！影住你都冇掟俾我，放翻出嚟，壓我上咪試過咯。有乜飛機啊你？變咗壓縮嘅。啊，影住。嚇！有啦，你後邊啦，你後邊應該。打人啊！喂，炸彈！哦，炸彈！趴粒。喂，等我呢個執，我救命！多門！哇！哇，死晒！死晒，咁都唔使死。啊！我發現場啦，雖然一滴血，我咁啱個距離唔使死。我影下我嘅美麗俊俏嘅容貌先啦嚇。即係阿 Man 就係阿 Man，阿 Man 就唔使死，唔係 Man 就要死。連醫院帳單都唔使扣啊！好撚你知唔知？好彩我用咗個5蚊雞買個鞭炮咋，如果唔係要扣錢㗎，我哋正常，所以而家係冇錢扣如果啊！扣正1蚊同埋扣多幾蚊係分一分係都係冇分別喎，阿 Bro。阿 Man 呢個都市閒情。阿咩好高你咁冷樣衰影我啦，影我呢啲影著張，影著張。唔係喎，屌你影得太低炒。好先啦，好高超啊呢個拍攝手法哇，真係靚！見到人睇嘅喎。哇！呢個勁多 view，仲多 view 過啱先。我哋拍呢啲都市，我哋淨係拍呢啲算啦。都市顏色。拍都市閒情仲多人睇。屌！嚇！咩拍到總裁示範如何令戶口剩翻1蚊啊 OK， 揀呢個咩嘅咯喎？咩嚟㗎？你一共獲得612係錢嚟㗎，係咪啊？可以試下呢個喎。似係睇下呢個。唔係，其實我哋有機會攞到人唔使驚，影咗。 850啊，不如。哦，反正都攞到錢㗎啦，我哋。頭先你做嗰啲咩影晒嘅，你唔使驚啊。你個女嚇？哦。喂，你哋試下消費啊，睇下消費會唔會減？唔係啊，佢攞到就得㗎啦，唔使儲啊，唔使儲啊。哇！我哋而家喺一個綠色嘅，我哋而家喺個草坪上面。哦，真係哦。要儲，你試下買下咪知咯。真係咩？你買下咪知咯。唔係喎，咁冇理由咩都唔買喎，唔理佢啊。我買下遲啲先啦，我哋咩先啦？我哋嘅實力好似唔係啊，要買㗎。喂，你望下食間呢個電筒都冇啊，要買㗎。咩事啊？有個袋喎。唔理啊，唔理公事包。咁你有冇得開呢個咩嚟嘅？我唔知啊，我喺地下得到啊。Hermes，你一定馬斯執到。 Hermes What the fuck？可唔可以開？哇，勁有錢，名牌。Let's go。可唔可以，Hermes 開啫？我唔知。我要帶呢件嘢落去㗎啦。Hermes OK。唔係佢有冇啲咩作用㗎？可以抌啊。屌你可以。OK，又俾人。冇啊冇啊。俾我攞啊！唔係，可唔可以？俾我玩啦我個咪先。可唔可以 show off 俾啲怪睇？係喎，佢唯一嘅作用就係攞嚟佢哋儲錢啊嘛，佢話。點解會突然間出現嘅呢個？係咪就係我哋接嗰個任務嘅獎勵啊？因為我哋嘅實力唔允許我哋唔買嘢啦。你真係冇買到，邊度？哇！係啊，喂，個 Hermes 袋咧，佢儲錢都係俾我有一個手電筒。Hermes 袋咧？個 Hermes 袋咧，喂，消失不見喎。會唔會讓一，俾呢個你啦，俾咪你啦。見你冇嘢玩。搞錯啊，加標錯。呢度。喂，
哇咩料啊？勁大回音啊呢度。係佢嗌得大聲啫，可能係佢屋企大回音，我覺得。我屋企都起碼成千尺啦。似啊，似成千尺。你寧願儲 game 錢，然之後換嚟嗰個 M， 咩玩法？我唔願意通關。唔使啊呢邊係唔嗰啲裝飾都冇一個靚㗎啦，已經。你已經做個頭骨啦，已經。我係就嚟夠錢買彈床，都係嗰句。彈床嗰個啦，係。嗱，我哋使唔使咩跟翻行右邊嗰個？不如建議係有不如個行右邊。行右邊。哇！咁啱啦，我哋全部右邊。喂 ，Burma 喺度喎，喂嚇咩事啊？ ，Burma 喺度。咩嚟㗎？即係呢個係嚇？點解咁多嘅咩料啊？唉，唔理啦，我執咗先啊。 ？Hermes 台影咗啦，影咗啦。個 Hermes 係咪？喂，陀螺！哇 ，Hermes 啊，喂大家睇下 Hermes 袋，唉又有位啊！飛機啊！哇！乜飛機啊？你哋喺邊啊？你死晒啊！翻歸！後邊係陀螺人喺後邊啊！後邊啊！喺後邊啊！陀螺人啊！喺我度。行翻呢度翻去先，唔啱路嘅而家。真係自己翻去啦，我都啱嘅呢度。屌！呢隻難啲喎，秒殺嘅喎。大咪又唔計。喺度啊！唔係佢翻緊嚟喎，喺乜度啊？謝喺乜度啊？喺後邊，好似追緊特成功。謝咧？有冇人要回血啊？我要啊！戇居啊！一轉彎就見到隻好怪。會唔會帶埋隻？好多怪啊！會唔會帶埋隻怪過嚟㗎？唔係啊，佢行得好慢㗎。個陀螺佬喎。得，好。啊，你等都好啦。咩聲嚟㗎？哇！嚇死人咩？有嚟！哇！刀女，哇鬧啊！唔好啊！唔好捅我啊！走啊！刀。草女啊！跟住我。都市行情。救一救。回一回血。喂，有得回。哇！佢已經係呢樣一個烏龜殼度㗎啦，已經。我哋嘅 camera 係。1、2、3、4、5係啊，跌咗落去。
6、7、8、9，屌你射9次，我屌！屌你！我以為怪聲嚟嘅，黃正奇把聲就戇鳩真係。我正奇把聲嚟㗎。我以為怪聲，我以為有怪。佢喺度鳩嗌啊！佢喺度鳩嗌。喂，特性都行緊上嚟喎，但係正常翻到嚟㗎。喂，佢係咩料 ？What the fuck？哦，好啊。睇下佢翻緊嚟啦，得啦。啲人話個 Hermes 袋咧，你 promote 佢嘅話咧，會多啲 feel 咯，係咯。日日喺度 promote 啊 OK， 日日喺度講，喺度 promote 佢。大波。其一死撚咗啊！屌人日。喂，咩料啊？喂，唔係啊 ，promote 啊，你有咪啊？你有咪 ？promote 係大波火住。包皮我翻嚟啦，包皮。OK，高質。Let's go！ 喂，我嗰日喂，走啊！喂，咩料？借係嗰個嚇 ？OK，咩嚟㗎？咩嚟 ？OK，我睇唔到佢個樣喎。唔係嗰隻咩嚟㗎？我想知。報毒嘅好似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黃色嘅喎。點解得翻 Hermes 袋嘅我屌？喺度啊，個機喺度。唔係啊，佢唔計你死㗎，佢啲嘢全部喺晒度。唔係啊，佢計我死啊！我冇啊，我冇咗啲嘢啊。咁我唔知喎，我啱滿血就唔計死咯。我但係佢都係喺嗰度出喎，我殘血啊！仆街！佢都係喺嗰度出啊，但係嗰隻係黃色嘅，其實唔使驚死嘅喺嗰度，就算唔閂門都冇所謂嘅。唔係會冇嘢㗎。反正部機都係跌喺嗰度，啲嘢跌晒嗰度啫嘛。我覺得612係錢嚟㗎，係咪啊？可以試下呢個喎。係。唔係，其實我哋有機。我哋而家係一個綠色嘅。呢個有咩嚟㗎？咩唔使坐啊？而家我哋211，佢而家呢度都顯示211咯，點會唔使坐？哦，有個袋喎。唔理啊，唔理。點解啊？咁你有冇得開？呢個咩嚟㗎？冇人中意睇個頭。有頭。 Hermes 搞咩飛機啊？咩嚟㗎？即係呢個係 Hermes 咁多嘅。咩料啊？喂，吸緊啊！喂！我影住你俾人吸走先。哇 ，Hermes 啊！喂，大家介紹下 Hermes 袋啊！而家有優惠啊！喂，過嚟啊！喂，咪喺你隔離咯。喺邊度度？嗰陣時我哋冇接過任務，應該係大。喺後邊，好似追緊鄧成東。哇！刀女重女啊！哦，跟住我補個 shot 先。咩飛機啊？呢度，你喂唔係翻嚟咩？影埋佢先啦。我哋俾佢屌嘅嘢，我哋俾佢屌嘅嘢，好唔好啊？我見到哇！我勁撚大衝擊力啊佢！咩事？你有咪啊？你有咪 ？promote。點知今日大家可以見到呢個 Hermes 袋啦，你可以見到佢嘅材質咧係啊，係攞啲包皮整㗎啦，跟住你可以見到佢呢條帶咧，其實係一條陰莖嚟㗎。包皮我翻嚟啦，包皮。好冇晒啦，到最尾都唔知嗰個咩嚟嘅。我睇唔到佢個樣喎，我冇見過佢喎。有冇人見到個樣㗎？我淨係見到陀螺怪咯，跟住但係就喺度有啲綠色嘅氣泡出咗嚟啦。唔似陀螺喎嗰個。見唔到冇啊！我都唔知喎，我唔知有隻咁嘅嘢喎。又係陀螺，但係睇呢個攻略陀螺都冇乜技喎。
係啊，陀螺要吸到去佢度先可以傷害嘅喎。咁唔係嗰隻，應該唔一定唔係陀螺，冇見過。係啊，又損失咗一隻稀有怪。係咪真係儲800蚊？我買復其實活嘅咯，買復活。其實唔建議儲錢嘅，我哋直接買啦，唔理啦。要買復活，機買嘅喎。買咯。唔要機，唔要機。我需要買冇晒錢嘅，冇晒錢嘅。呢個好用啊！你有開影啲乜鳩啊你？屌 Thomas 唔係其實算係一套喎，我覺得幾型。呢個係名媛啊！知咩叫名媛啊？名媛嘅。屌你唔好再影啦！唔知係咪剩翻70% 啊？黐線！喂，好真係搞啊！如果你戴皇冠話自己皇上喎，繼續影係，俾翻10% 咁落去啦，我哋。OK 可以翻上去，夠噶啦，今日夠啦，今日工作量夠啦。黐線，好對。你俾我要咪啊，我唔要機。我攞機。我係和尚，我係至高無上嘅皇上啊！因為佢有咪咯，佢有咪啊！哦，係。你喺邊啊？喺邊啊？誒，仲有一個咧，係啊。係有啊！我見到佢啊，我俾佢追住咗。星翻喺過嚟。我度啊，刀女喺我度啊！啊，影啊，快影啊！哇！追撚錯人啊！做乜追我啊？兜過去啦，兜過去，走咗啦。喂，走咗，怕醜啊佢！擁抱，OK。我哋跟佢啦，跟住佢。唔係啊，跟呢啲有路咋，定係我哋落去啊？蜘蛛，哇！蜘蛛絲，黐！哇！後邊有龜頭狼。喂，咩料？咁多嘢啊！邊個死咗？哇！龜頭！哇！刀女全部喺晒度。Cam 喺邊啊？去咗邊啊？我未死啊！喂，有龜頭喎！藍之後唔知佢有邊，好似跌咗落街啊！藍之後。喂，影呢個。我可以復活㗎，但係我要揾到佢先得咯。過緊嚟。越多怪喺個畫面度咧，就會越多 views 啊！多怪喺畫面。係要俾佢。哇！屌，仆街！我俾佢彈，係咪影啊？喂！不如影俾龜頭彈一彈。回血喺藍之後啊！
都係。望一望個男仔死咗未先啦，喂，你望一望個男仔。哦好啊我哋一齊望一望。我聽到刀女啦已經。唔係喎，佢喺度，見到翻上咗嚟。誒，翻咗嚟。喂，抱啊咩？喂，唔好急抱我先，係抱咗，OK。可以死喎，我哋可以死喎。係啊，你出去啦，你出去。咁樣死唔死到㗎？喺邊啊？你唔好打落街。喂，仲有一隻，兩隻。見到兩隻。擋住你部 cam 先。去啦。打死咗啦，係咪死咗啦？唔係死咗。哇！龜頭狼。去咗邊啊？哦，呢度。復活。起身。OK。喂，三門我夠仔，屌！仆街，仲有我，開。唔理佢啦。OK，收。冇標上，冇啦，翻上。唔攬你。咩人唔會亂咁攬人 OK。需要 man 的泡泡。 ？man 嘅泡泡都係掉落去啦，唔需要。走啦。好用啊！真係你有開影啲乜鳩啊你？屌！呢個係呢個一嚟呢個好襯喎，呢個高帽同埋呢個 Hermes 袋。唔係，其實算係一套喎，我覺得幾型。呢個係名媛啊！知咩叫名媛啊？名媛嘅。屌你唔好再影啦！皇上，至高偉大嘅皇上，你全部跪低！哇！呢啲係唔識講嘢㗎至高無上嘅皇上啊！刀哇！刀女。OK， 跌晒落去啊 ！OK。跳落街。咁我一個深入虎穴㗎啦，而家係跌咗落嚟啊！俾個刀女。阿 Bro 好似已經走失咗啦，其實。 OK，有。阿 Bro 全程冇影到怪。啲聲我懷疑係刀女啊！喺我度啊，刀女喺我度啊！追撚錯人啊！做乜追我啊？唔係啊，咁呢邊有路咋？定係我哋落去啊？黐線！屌錯唔錯方好咧？唉，點解咁多隻？我今日擁抱係佢點啊？勁多 view。哇！咩料？係咪㗎？哎呀，垃圾啲嚟㗎喂！石咗一隻，兩隻。見到兩隻。擋住你部 cam 先。去啦。搞咩飛機啊？打死咗啦！光頭佬。去咗邊啊？哦，呢度。好勁。OK。哇 OK。幾好睇。哇！我哋下鋪唔買嘢咁真係可以800喎。不如試一波，其實我哋都冇咩要買啦，都夠㗎啦。除咗電擊棒之外，不過電擊棒我覺得我哋用得好廢。其實電隊友啊？係啊，似係對電隊友。唔係買煙花，走都要走。走啦！買煙唔係喎，都唔使咯。點走咧？買一個。而家你哋有乜嘢啊？而家你身不如直接 skip 呢啲啦。係啊，係直接有呢個啦，有呢個。唔 skip 鋪都可以，鋪都可以 promote 嘅咩？喂，係啊，介紹一下先 Hermes 袋。係。我哋做太多 promotion。唔夠啊！又話 promote 跟住得一句嘢，鋪個 mo 啊你！你係我係直播主嚟喎，直播帶貨。到，收翻嚟抱
上翻嚟抱，上翻嚟抱。左個喺出邊喎，抱喺佢度喎。好大聲！上嚟。OK， 黐線，俾人倒門啊！佢 spawn 得勁近喎，真係。俾人 spawn kill。哇！又有人喺度行緊路喎，聽到。又係刀佬又翻嚟啦，佢又過嚟啊！睇住啊！咁咪全部喺度都影。要避開佢㗎，係嘛？其實佢好渣啫喎。喂，咩料啊？哇！仆街，勁痛。走啦！哇，江門救啊！ OK， 影住你死得好好。 ！What the fuck？ good 㗎，邊個三門好撚啲？養人咯！追啦，師傅！攬一波先，追到天涯海角啊！諗。 OK， 夠。電筒喺邊？哇！槍佬影埋先。係咪有人槍佬！電筒啊？哎唔理啊！哇，走！槍佬唔喺我度。槍佬喺度 ，OK。哇！近距離。槍佬，影！哇，大啲！哇，大啲！勁近距離影佢啊！又帶翻嚟，影緊啊！影咗啊！哇，蜘蛛加一個二個將啲嘢帶翻嚟。得入嚟得。哇頭OK， 屌，全部怪都喺出邊喎而家。翻去啦！一開門啫。哇！再開多次有啲。佢喺呢度喎。喺後邊。係。我 promote 下 Hermes 袋先。 OK promote。係 Hermes。出去 promote。大家好，呢度係 Hermes 啊，唔攬啊！攬啦！已經冇嘅，冇怪嘅。你出去死啊！喂 Pro， 佢喺後，佢喺。喺度。哇！蜘蛛精。OK。蜘蛛絲啊！算啦，留翻啲 promote Hermes 袋算啦。OK， 真係連門口都唔使出，勁多嘢嘅。promotion。喂，攞咪嗰個咧，唔好啊！人掉支咪出嚟啊！人唔識 promote 啊，掉支咪出嚟。人哋叫 pro 喎，佢應該識 promote 嘅喎。唔俾你 promote 啦，講嘢我 promote 啦。promote。而家做緊咩折扣啊？想問。有一個。而家做緊咩折扣啊？想問而家要幾多錢先可以買到呢個袋咧？原價1999，而家唔使半價，5蚊。屌太大波撚數有冇人要？5蚊。問你唔問？唉，為呢個最高標啊！skip 都可以 ，Popo 都可以 promote 嘅咩？喂，係啊 ，Hermes 袋，係。好，你做太。而家搞乜你熱飛機啊！我要死啦！左鬼，你啲 comment 仲多都要避開佢㗎，係嘛？其實佢好渣嘅喎。哇，夠！ OK， 影住你死得好好，冇出嚟。哎唔理啊！住應該星島啊，我估。槍佬唔喺我度。槍佬喺度 ，OK。嚇冇執到電筒喎。哇，近距離影槍佬，影！出到採訪。翻嚟！緊啊，影咗啊！哇，蜘蛛！三門！哇頭嘅，屌，全部怪都喺出邊喎而家。翻去啦，喂，一開門。傻仔咩？嚇！
入嚟啊！入嚟啊！入嚟啊！全貌我攬一下，哇！成炸怪喎，黐線！點喐唔到嘅？我俾人黏住咗喎，閂門先。 promote 而家做緊咩折扣啊？想問呢個年代上海嘅魅力就係上海名門專門俾人屌㗎，你知唔知？佢成日想問而家要幾多錢先可以買到呢個？懷疑係着住 CK。好低質素。 OK， 喂，夠咯喎，黐線。好嘢，好嘢。 Let's go！ 單床。單床。單床。What the 好嘢！嚇，見單床可以加標啊！唔彈嘅我屌啊！我屌下。但係都唔係好高啫。好。宇宙。唔係咯。我屌，嘥咗9嚿水啊！我見啲人可以彈到好高嘅。嚇？我見啲人真係彈到好高嘅。喂，瞓低喎！哇！點樣玩啊？咁問。係咪一齊彈啊？你係3、2、1，準備。難。嚟3、2、1。又唔預 Discord 延遲。點解跳到瞓低咗？我屌！你試下踎低啊！踎低就會瞓低嘅。我哋聽日攞部機過嚟影啦。新帽，我都睇下。買冇啦！我想買呢度啲設施喎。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咩啊？邊個？佢呢個睇落可以加麻麻地，好似都麻麻地。係咩嚟都唔知。呢個應該可以加 view 嘅喎。星可以喎，星係咪最有錢？星幾多錢啊660啊！哦，個綠幕應該都可以加 view 嘅喎。我買咗700咋？唔係啊，佢少㗎，佢少啲啊。有咩用啊？佢有一 part 冇玩啊，我哋3個玩嗰時。喂 Hermes 啊，呢度係 promote Hermes 啊。點解嘅？都冇人攞咗呢個。都冇人有 cam。瞓覺。你有咩格答？唔係啊，騎一先。算咁簡單騎。咩料？我要買中指。勁戇鳩。喂，邊個阿星過嚟 promote Hermes 袋啊？試下。係咪可以買中指嘅？睇下先。屌，唔好鼓掌。中指。古代手勢 ，let's go。OK， 鬥搶鬥快。我嘅。哇！耶！你學啊，快啲啊！咪過去個綠幕嗰度啊！屌，係啊，過去。過去個綠幕嗰度。喂，點解咁樣？唔係你入去啊，淨係影綠幕咋？咪可以轉嘅呢度。你好嗰邊呢度你望。喂，我哋部 cam 收咗皮，贏啦 ，let's go。
有冇人有咪啊？喂，唔好咁轉啦，整改過啦。你快啲 promote 啊！咩搞咁乜撚啊你快啲揀好一個啦，唔好咁轉啦。咩料啊？呢個啊，呢個都市閒情。過嚟。呢個唔係香港，呢個應該唔係。呢個應該係美國廣州嗰啲啊。似美國。呢個大陸啊！呢個係上海嚟㗎，喂，揀定一個上海上海名媛啦，上海名媛。真係佢 roll 緊咗，你知唔知啊 ？Fuck you！喂，影我。 Fuck you！我揀好一個先。影我。等陣先，我揀好一個先。你放大咗成個畫面就係得綠幕，咁啊幾型咯。揀呢個靚仔啲嘅先。OK 呢個啦，啊冇。哇 bedroom 啊，呢個咩嚟？是但啦，呢個啦。呢個 Windows XP 啊正草原。咪你就係。啊！你啊！Fuck you！係就咁啦，屌得翻60幾咋，得翻60幾啦，走啦。張相啊！仆街，128K 玩啲咁嘅嘢。Yeah，fuck you！我哋一夜敗晒咁多錢。好啊！呢個動作邊度嚟㗎？嚟嘅。唔好再屌啦！屌地人。真係戇居。OK，我身上面一粒嘢咯。哇！聽到喂，唔得喎，佢中指係唔俾喐喎，佢舉中指嗰陣時。會無分你睇我有冇侵犯過咁樣？你試下。哇！高空表定。死啊！抵死啦！下邊啊，喺下邊啊，落去唔好落，落唔落啊？唔好落，上唔到嚟㗎。上唔到嚟㗎，下邊。傻佬話自己喺度衝，搞鬼啦！真係上唔到嚟嘅。你跳落去啊！你跳落去試下啦。哇！屌，佢上咗嚟啊！哇！唔攻！影咗未啊？個 cam 咧？個 cam 唔係一樣走。哇！走！啊！個 game 一樣嘢都唔係話。屌，做乜嘢啊？戇鳩雞一定要落去。落去啦！等先，我俾我。黐線㗎，揸 cam 佬。有啲咩垃圾？唔係喎，仆街喺我度，sorry 唔記得咗。唔揸開 cam 啊！俾你，我冇影都唔講，你乜撚都冇影過。而家去。開前邊，唔攻。哇！中指 fuck you！哇！我透咗50。哇！我要死㗎咯！拋佢掟唔中，救我！嚇？咩料啊？有冇人要開門？我咪飛咗落街啊！係咪佢喺邊度啊？佢走咗。OK，佢死咗。我黃輝，邊個 ？OK，我翻嚟。你帶咗啲乜嘢喺身上面？我快死咗，邊係咁？係咪俾人掉咗落去啊？哦，咁撚大癲！嗰個嘢好易避嘅。撲街擁抱，唔係真係我係一個都用唔出，黐撚線。係咪佢死咗唔識舉中指啊？唔
唔係啊，佢學咗就有㗎啦，要再去嘅喎咁，淨係得一隻唔夠厚嘅喎。有隻嘢。哇！蝸牛啊，蝸牛啊！喂，蝸牛，影蝸牛，OK，點啊？仲有幾多？咁我屌下地先，等佢屌地先。你可以死撚埋喎，你要唔要啊？你可以抌晒啲嘢喺度咯。算啦，是但，得翻2個人。定係我啊？我死咗，然之後俾你咩啦？有啲咩啊？掉晒喺度咯。呢個我唔識上嚟嘅。你就係死堂唔係死。哇！好痛啊！唔好影呢啲戇鳩嘢啦！你幾時死啊？我就嚟啦，死啦死！又唔同我講幾時死，我影唔到你死嗰下。快啲復活啦！我識乜嘢啊？上嚟嘅咩？放入嚟先。做咩？ What the fuck？ Come and fuck me！ 哇！星星係死咗嘅，所以跌咗落去啦。佢一嘢抌咗落街啊！仲不如翻去影高。屌佢唔復活我，翻去影 Hermes。O K。又要加張帳單啊！我屌。O K。唔係 Hermes 袋唔喺我度啊，俾佢掉落街啦，一齊同我條屍。Hermes 袋冇咗冇啦。其實個 Hermes 袋好勁喎，次次有 Hermes。哇！咩啊？有冇見到啊？咁咩掣跳咁高啊？我唔知棘咗喺邊個位就可以跳到好高。哇！飛咗喺屋頂。你要企喺啲邊位啊？企喺啲邊位，佢唔知突然間就會棘到你去上去。戇鳩啊！哇！係啊！哇！好。已經識玩呢個啦。唔 get 喎，誒？唔係未用晒 footage 啊，影跳彈床嚟嘅喺度。我睇影晒。做乜勁？唔係喎。哦，好似 get 啦，係，所以有冇技巧啊？哦 get 啦 ，get 到個技巧啦已經。應該係真係。哦，係啊。要到咗嗰下先撳係咪啊？應該係跳到去中間嗰下撳踎低。係，我都睇。得。哇！唔係飛得太高咪會冧啊？係啊。仲走啦。野生，哎呀，睇呢個啦。咪夠甜啊！點解㗎？媽媽唔該。贏啦！Let's go！因為喂啊！Yes！ 生下。好多票啊！戇鳩仔，呢個包真係。
係咪哦？喂，咁少 view 嘅，呢啲係死忠粉嚟㗎，乜鳩都睇嘅。竹子 fuck you，fuck you。哇！我頭都唔走。哇！可以死㗎咯喎！救我！嚟！定係我啊？我死咗，然之後俾你。唔好影呢啲戇鳩嘢啦！又唔同我講幾時死，我影唔到你死嗰下。黃色水 ，come in fuck me。20 IQ quick， 唔係未用晒 footage 已經跳彈床而家喺度。OK， 唔差，合格嘅，合格。合格。太少嘢啦。服務喺邊度做啊？喺我度。呢度 save 咗嚟先。邊個？我想買嗰個 podcast 亭。夠啊，1000幾蚊喎。儲一儲咯。買帽嗰啲係一定唔會加咁咪標嘅。瞓咗再講。唔好買帽啦，唔得各位。我都覺得係冇乜必要啊，買帽係。你買帽好戇好。唔係 view 咁多係因為本身即係速度會快咯，呢個咩128K 喎，本身應該都多 view 啦。咩嚟㗎？原來你呢個係你試下做啊！哇，做瑜伽咩嚟嘅呢你望下佢買咗啲乜嘢？唔夠大，個動作幅度唔夠大。我哋可以整個健身教學啦。屌你勁多動作我都要啊！下鋪俾我買動作先。你下一鋪你買啊！下一鋪你買。咁我咪俾我快啲復活我玩。戇鳩。唔會一定係戇鳩。我哋有動作嘅，我哋一齊做個動作啦，喺個綠幕前。唔好撳左邊。哇！呢啲好戇鳩喎，有新法喎。唔知係咪可以咁樣嘅？哇！月球上睇到你成個 MC 㗎嘛係咪？個富庶。唔夠你。可唔可以企中間？識喎。一齊。OK， 做動作。OK 就咁啦。好夠㗎啦，呢啲唔勁㗎啦，多咗啦。我走啦。動作。係勁好笑你喺下邊見到怪就做晒成套一套體操。咁樣應該可以跳嗰啲，可以試一試。唔
知會唔會跳高啲？咩鬼地方啊？哇！你真係跌落跳落去喎！喂，小心唔好跌落去啊！黐孖筋！哇！呢度又有窿，呢度仲有一個窿。哇，戇居啊！拉埋呢個呢同好癲喎！哇！真係跌咗落街。哇咩料啊？有窿，地下有窿。喺度。咁樣出翻。記得龍嘅，我記得嘅。揾下條梯啊！揾下條梯喺邊？咩聲？乜都冇㗎，冇得落到去㗎噃。一定要跳樓啊！但係我哋點上翻嚟咧？如果跳樓嘅話，做咩啊？骨頭。OK。可唔可以一路攞嚿，一路做動作？我就係正想我揾到路啊！ OK，你喺邊啊？喺度。呢邊有光呢邊係。呢度有路。等埋佢哋先啊！佢哋人咧？喺度。呢度有光，嗰度有光。呢度上嚟嘅，入邊有隻怪啊！入邊有隻怪啱啱吸住咗我。咩啊？個迷宮入邊有怪啊！咩怪啊？上面嘅啫，呢度冇，唔理佢啦。我睇唔到咩。喂！哦，啊咩回事啊？哦呢個。係仆街，抌唔又大 Q，做啊！喺上面就睇黐錯。撚線。我試下先。我試下先。你抌你抌咗個空格，你唔好喺下邊做動作。仆街！喂，星上去舉中指，星。呢個加標嘅，我俾個 cam 俾你。聽唔到邊啊？哦呢度。Fuck you！唉唔夠。 Let's go！再嚟。Fuck you！喂，救我！唔該，救我！唔要。點解冇啊？黐。OK。不外攬聽唔到先。掉咗個攬佢先。喂，仆街！乜料啊？唔係游上去啊！我係攬喺我度，攬喺度。唔夠啦。喂，仆街救落嚟先啦！救！蝸牛啫！我知。唔好再跳上去啦！咁每個人要中翻幾次先？攬喺我度。快啲，就唔好再跳上去。喂，你再過去做。OK。楊有冇創下單次被讀最高紀錄啊？哇！佢中結。Fuck you！ 點解又上咗去㗎？唔好淨係玩呢個好唔好啊？喂，你淨係玩蝸牛同貧虎夠晒㗎喎！揾第二啲啊！我好辛苦。係落去。我揾人攬一攬啊！我都要。攬夠未？呢度我掉咗。喂，有骨嘅。OK。哇！呢個咩地方？哇！呢個尋假圖咪係巨人高頻出現嘅地方？有高頻出現，唔係啩？哇！呢個 Fuck you！ 哇！ Fuck you！ 哎呀，我唔想再影呢個啦，太 weak 啦。
輸㗎啦，我哋要預時間翻去。上翻去第一先，要預時間翻去。哎呀，我冇電啊！呢度記得路嘅，暫時都記得路。金鋪有影到，應該嚟啊！機嘅度，影埋個機哇，咯。齒輪。有個骨喺度咯，有骨頭。哇！假人輸埋！快！可以走，可以死。點行？喂，你喺邊啊？你喺邊啊？我跌！走到㗎呢個，呢個走到。打咩料啊？我度走唔走？係咪走到㗎？唔係啊，跑就走到啦嘛。但係你條氣用晒㗎喎。有咩方法可以？係咪一定用電棍嘅？好似係啊，好似要。我乜都見唔到，即刻死咗。冇可能跑得過去㗎喎。唔係你喺度嗌係冇用㗎喎，你喺度嗌有咩用？嗌死晒啦！全部人已經，我完全唔知發生咩事。你企最後，梗係未死啦！屌你！其實撚字啊！執翻部車啊！今次真係輸啦！今次真係輸啊！靠執翻部車，有重玩啊！仆街，仲衰過上次60幾 K 嗰個。瞓覺先。哇！掌握到喎。唔係有機會執翻噶嘛？難啲，掌握到個竅門啊，好似。你試下。等先，試一次先。唔係一路跳一路撳咩？呢樣唔得嘅。唔係啊，喺中間條嘅。OK。好似。哇！做體操，幾勁嘅肺。哇！掌握到個竅門。夠。咁如果呢個執唔到，我哋呢個執唔到機，仲退唔退 game？退咯。唔撚玩出機塔玩，唔撚再玩啦。唔撚會玩。邊撚個高興啊？我高興嘅喎。你係咪未玩夠啊？退啊！要退噶啦！你遲啲退會後悔噶。我而家就係後悔咗。大家唔好退啊！其實係有啲，我哋而家退嘅話，咪乜道具都有齊晒咯。大家唔好退啊！而家退 ，re 呢個咁好玩加血，而家 re 得唔得？而家 re 啲嘢會有齊晒咯。試下咯，我唔知而家 re 有冇之前嗰啲。Let's go。哇！唔係話而家退咯，跟住咪再入咯。解釋別搞，解釋別搞。呢個係咩嚟？睇下先。哇！翻晒嚟，好。
如果給我但係咁我個 Hermes 翻到嚟啊 Hermes 應該冇啦 ，Hermes 都唔係呢鋪跌嘅。 ！Oh no！而家呢個係咩？而家呢個係真係第二日啊！撲街，執咗古代手勢啦已經。即係點啊？抽咗人哋我嘅啦而家。都俾你攞咗。係啊。係，早晒喎啲嘢。睇下點。咁網飛而家個係咩？網飛而家個係咩？邊一個啊？好似係體操。網飛係鍛鍊。網飛係跳。你實跳嘅時候撳俾我睇下點樣？我點解做咁耐嘅？唔緊要，good 㗎。新發入。得啦，咁我哋過。係。我話你點解瞓低咗嘅？一個電筒都冇啊！我哋一個電筒都冇啊！我哋就係買後空翻算啦，我哋後空翻呢個。點解個後空翻係跌落地嘅？你俾我試下，你掟唔到出嚟？唔係我掟唔到喎。做個中。哇！起飛。中字。空中做中字得唔得？你後空翻跌落地做乜嘢？你試下撳實咯。只是豬眼蓋。哇！飛機好嘢，高。問君能有幾多愁？似一江春水向東流。哇！有一個啦，我哋。我有擁抱咯，我有擁抱。哇！我有除衫。佢啲道具喺度嘛？不嬲都有。有啊。係啊，冇變㗎嘛。我唔係啊嘛。開始。屌你！唔用 Discord。用 Discord。屌你！嗰啲怪、嗰啲巨人啊，同埋頭先嗰啲唔用嗰個電擊塔係真係走唔到。哇！屌！行股夠。唔夠。夠啊！屌呀！你試下，你去啊！你試下咪。哇！我之前冇咩翻。What the fuck？有冇料到？夠嘅，有料到喎。喂，擁抱，邊個擁抱？哇！牛佬我嘅。我都要播。OK。哇！牛佬。OK good 啦，好啦。我帶隻牛佬過嚟先。我過嚟。搞咩 OK，掌上壓㗎啦，做下。喂，有哇！掌上。哇！蝸牛啊！屌你，俾佢屌啦，不如。你 OK 喎？你點解做動作唔會俾佢？做動作係唔得嘅。會㗎，但係有啲戇居咯。喂，你攞鞭炮啊！你攞鞭炮放邊頭？我嚟。聽。即係唔係喎？攞鞭炮啊！屌呢度。我有鞭炮啊！放。攞可以放。攞。走。諗唔到。喂，多兩。聽到把聲。喺度。會。得。咪點解咁咪影咗啦頭先。啊！我點解有5個人嘅？唔係。影咗。炸彈佬。喂，炸彈佬啊喂！
炸彈佬喺後面試爆。好嘅，影住佢死得好靚。好噃。喂，點解聽到佢把刀裏把聲係咩？係啊，但係唔知喺邊。聽到個聲唔知咩啊？咩聲？擁抱係屌先擁抱喺邊個度啊？擁抱而家喺喺我度。擁抱，我唔該。咩聲嚟㗎？點解成日有啲嘰嘰極嘅咁嘅聲㗎？成日聽到佢笑啊，懷疑喺上面嗰層咯，我覺得。嚟嗰邊咯，唔嚟啦，行多陣先。好近嘅咋，而家可能行咗唔知位都冇。哇！咩料啊？哦，落去下邊啦，有路落去下邊喺呢度，兜過去。落去下邊。呢度聽我。有幾多啊？OK。我呢個新嘢嚟㗎。我塞。我呢個嘢。哇！咩料？哦，呢度喎。喂！都係見先。哇！哇！哎我死啦！我攞機！邊啊！屌你哋！喂，部機喺邊啊？部機喺邊 ？What the fuck？喂，等陣先。喂，過晒你兩隻喎，兩隻劍指喺我後邊，攞機走人。哇！夠咗！起身！快啲，快走！走唔到佢呢啲兩隻劍指喺我記得㗎，係咪機攞咗啊？機攞咗，走啦咁。呢條話。除翻二，冇喺晒度。啱，咁洋日唔理佢。洋日唔知死咗喺邊，唔理啊。咁抱咧？有冇抱啊？有破喺度。冇先。 OK 走。喂，快啲！喂，係咪呢邊？唔係呢邊。邊度啊？有個樓梯喺上面呢度喎。兜咯。呢度。啊！呢度。唔記得影你哋死嗰樣。哇！有咩料啊 ？OK 喺度啫，個飛船喺度。哇！刀女又聽到聲。飛船喺度啊！哇！有上去。聽到刀女。聽到咩料啊？你啊！抌啊！你抌。仆街喺邊啊？喺後邊啊！爭啲。喺度啊！影佢。喂！乜料啊？哇！咩飛機啊？走。點解識飛嘅佢？走唔撚喂！搞咩飛機啊？搞咩飛機啊？點解？頭先係北咗定係咩？有機會啊，其實遠到係點啊？阿黃官佬彈。OK。都唔知死咗喺邊，咁危急嗰個位，危急存亡之秋都有，真係冇乜辦法㗎啦。講到自己哇！起飛係乜？真係話大皇冠又皇上，又話第一個見到又第一個走，瞓低咗上嘅。一個電筒都冇喎。嚇！我得 fuck！我哋一個電筒夠。我哋一個航空翻2000秒都夠啊！屌！我剩個咩都唔知。喂，我知電。準備好翻！ What the fuck？夠嘅，救我啊！喂，救命啊！多謝。耳聾啦，就嚟。我都要破。
OK 喎，你嘅黐線。點解做動作唔會俾佢？做動作係冇會㗎，梗係冇攞呢座煙花，攞係喎有喎。哇頂你！應該。乜嘢 Hello 啊喂！炸彈佬，自爆。好嘅，影住佢死，死得好靚。好噃，活塞見過呢個嘢嘅。活塞。我點解咁多 view 嘅？喂，咁多 view 老實講有相。走唔撚到，搞咁乜撚嘢？全唔知一日12萬喎，黐線勁多 view 數，黐線，勁多 view。彈，一日賺6嚿水得唔得？ OK， Is that 傻閪飲？一日6嚿水得唔得？4腳7嚿水啊！哇大7嚿水，我要買動作啊！好多到我買呢個唔係喎，唔係我有中指喎，仆街！你哋3個都有動作啦，佢冇邊個買啊，林我冇啊，邊個買？係啊，我想講高帽係好 iconic 㗎，高帽係好 iconic。你做乜高帽好易型咯，又唔係 iconic 嘅。係嘅。哇，玩得勁撚好啊，過撚咗！我要買嘢，好玩我要買動好作，玩我要買動作。可唔可以要個電擊棒先啊？覺得係有必要㗎。你買咗個動作先啦，你買咗動作先。唔係喎，我哋連燈都冇喎，要買個燈先。唔係100係咩嚟㗎？揀咗啦，揀咗鍛鍊啊，鍛鍊跳繩。跳繩。電機拍。唔係呢個啊，唔係呢個。係啊，買咗。哦，唔係跳繩嚟嘅咩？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鍛鍊咯，真係鍛緊鍊啊！我以為佢係跳繩嘅。OK， 鍛鍊一下啦，大家轉哦。哇！上去屌先。OK，又喺度圍所欲為啦，開始呢鋪又 skip 咗啦。電擊佬又為所欲為啦，電擊佬。呢鋪要唔要？讓一星，你有啲咩啊？星？啊，我有咪同埋手電筒。啊，俾呢個你啊。好啊。有。下一日開始應該係買啲加標嗰啲，好似齊晒啦啲嘢都。好似唔係加 view 咪表情嗰啲咯，定係買咩無線電嗰啲啊？無線電嗰啲啦。根本就唔關事。係咯，根本就唔關事。即係呢個皇冠一定係戇鳩，動作係有聽講會加 view，皇冠係戇鳩。即係你一個 logic 就係皇冠就加，高帽就唔加係嘛？係咯，你咩？高帽平啲啊？係咪因為係咪高帽平啲？高帽幾靚乜？佢買咗個皇冠之後咧，佢唔想承認佢嘥咗個錢喺度唔知做咩，跟住佢係懷疑真都要屈到係好似好有用㗎。唉，我對於你嗰440 MC 好動心。喂，到人，翻歸。喂，戇鳩咩？堵路啊，戇鳩真。哇！仆街，玩唔到，戇鳩，真係戇鳩。走
quick game，quick game。Ria OK 啊 Ria。快啲 Ria，quick game 啊 ！Ria，玩乜諗？ Ria。飛機啊！電擊棒係流落嚟嘅嗰個人係。批的咩事？你約咗啊？你約咗嘅時間，你約咗時間嘅。拜拜啦。電擊棒嗰個人係完全係傻仔嚟嘅，完全係冇意識到要用。佢巨人出場個聲係唔同啲嘅。